好，咁啊，琴日喺吉之島咧就買咗呢個 KRUPS Krups 係嘛嘅 GVX2 model number GVX2 嘅一個磨咖啡豆機啊，咖啡豆嘅磨豆機，吉之島個價咧就438蚊啊。好，我哋而家咧嚟做個開箱，咁啊顯示咧就大陸製造佢聲稱咧就係用磨嘅，就唔係用刀片嘅。咁價錢就唔係好貴嘅啫，呢隻比較高身少少。好，咁裏邊有嘅就係有說明書啦，亦都有個咁嘅掃啦，我嚟掃翻啲咖啡粉啦，應該係啦。咁市面上仲有啲咧再 cheap 啲嘅咧，就係用刀片嘅。咁啊睇過啲文章咧就話用刀片磨咧，咁啊因為當轉動嘅時候，呢個刀片會慢慢熱嘅咁等於咧係將啲咖啡豆咧再煮佢，再加熱，咁啊啲咖啡嘅香味咧慢慢就會消失嘅。好，咁啊冇嘢喺度啦。咁啊喺個底嗰度咧就多餘嘅線就可以翹住佢啦13mm 嘅蘇。咁啊一個好簡單嘅設計嚟啫不過擺喺度都圓碌碌咁樣都幾型仔嘅呢個可以燙出嚟啦。咁據說明書講咧，就呢度係一個不鏽鋼嘅控制平台啦有時譬如沖咖啡你磨嘢咁樣沾到啲水都唔驚啦。咁另外前邊呢個咧，佢叫 Cup Selector 即係你可以選擇叫佢磨幾多杯嘅咖啡粉啦。佢可以俾你揀嘅咧就係2杯至12杯2杯至12杯嘅刻度。咁如果譬如你揀我要磨2杯嘅咁樣，咁佢磨夠咗2杯嘅咖啡粉落咗嚟之後咧，就算上面仲有咖啡豆，佢都唔再運作噶啦。即係
要適應啦，要自己慢慢預一預啦。就係你平時落幾多咖啡豆咧嚇，咁啊，因為如果多咗就嘥咗佢啦。咁另外咧係左手邊呢度咧，亦都有一個控制啊。咁呢度咧係控制佢裏邊嗰個磨咧嘅一個磨出嚟嗰啲咖啡粉嘅粗幼度，就有17級啊。咁一般嚟講，你可以揀中間先嘅嚇，揀咗中間嗰個級數，然後睇下即係你咁樣磨出嚟啲咖啡味點樣，咁又係要自己慢慢預慢慢試。佢仲有個優點咧，佢話裏邊個膜咧係可以拆到出嚟嘅啊。個膜拆咗出嚟之後咧就可以清洗啊，咁啊方便清洗啊。咁或者都睇下裏邊先啦。咁裏邊就係一個咁嘅膜嚟。就磨碎啲咖啡豆，咁就係擺啲咖啡豆落去啦，吸翻住個蓋咧，就咁簡單啦。好啦，咁今日嘅介紹咧到呢度，拜拜。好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就正式嚟用下呢一部咖啡豆嘅磨豆機啊！咁啊，佢其實係好簡單嘅啫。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接收咖啡粉用嘅啦。啊，喺呢個窿嗰度。咁啊，用嘅時候呢就小心咧，要事前就拍翻入去，拍翻好，會啪一聲嘅。如果啱咗位。如果唔係呢啲咖啡豆磨完粉之後咧，噴出嚟咧，噴到呢度四圍污糟邋遢㗎啦，漏晒出嚟啦。啊，咁另外喺佢前邊咧，呢度就有一個旋鈕嘅調校啦。係其實就係你想佢上面啲咖啡豆係磨幾多杯嘅咖啡粉出嚟。咁呢個係2杯啦，可以係由2杯至到12杯，咁啊自己校嘅啫，校到盡就係12杯。咁今次咧，我就係試磨3杯嘅咖啡粉啫，因為我唔想磨咁多啊。咁同埋我用呢個咖啡機去整嘅時候咧，我試過用我嗰啲一般嘅水杯，大約咧就係等於呢啲咖啡機裏邊佢講嘅2杯多啲。咁我假設佢兩個嗰個表示嗰個容量單位都係一樣啦嚇，杯就係咁上下大細啦，所以呢個我就都預翻個2杯幾啦。我就磨夠佢係3杯嘅咖啡粉。咁上邊就有個開關掣啦，插咗插蘇之後你撳佢，佢就開始磨噶啦。咁而側根咧就仲有多一個咧，你見到啲圖都知啦。呢邊呢啲咧就係即係磨一啲幼身啲嘅咖啡粉啦。呢個咧就係磨啲咖啡粉咧係粗身啲啦，有17格啊，17個刻度去校嘅。咁我而家開頭我都唔知佢磨到出嚟有幾粗幾幼嘅，我校中間算啦。之後再自己慢慢微調啦嚇。咁如果磨得太幼咧，之前嘅經驗咧就係當喺咖啡機度做緊嗰個蒸餾嘅時候咧，佢會有啲咖啡粉咧都漏咗落嚟下邊，咁啊會比較苦啲嘅。咁同埋飲落嘅口感冇咁好啊。咁所以咧係。我自己中意就係粗身少少，咁啊喺蒸餾機嗰度咧，就係出嚟嗰啲就係保證係純粹液體嘅咖啡啦，就冇咖啡粉嗰啲渣子喺度。好啦，咁啊呢個磨豆機，咁我哋開始嚟啦。點用法咧？咁啊首先講咖啡豆啊，咖啡豆咧我係成箱買嘅，喺上環嗰啲咖啡鋪買啦，咁啊裏邊嚟嘅時候已經係咁樣一包包。捷永咖啡啦，咁每次用嘅時候，我會整定一啲喺個玻璃罌。得啦，咁我哋倒啲咖啡豆落去啦，倒落個咖啡機度啦。咁上邊佢呢度咧，亦都有個刻度嘅，係 max， 最高唔好高過呢條線。
咁為咗試下個效果咧，第一次咖啡豆我倒滿佢，然後陣間咧係磨3杯嘅咖啡，咁我睇下即係等於佢去咗幾多咖啡豆。咁佢裏邊呢度咧就佢聲稱咧就唔係用刀片啦，係用磨啦。個磨就係咁嘅，拆出嚟睇，裏邊係咁嘅。咁就冇刀片嘅。咁而家開始倒咖啡豆落去啦。好，咁大約係咁樣就滿晒啦嚇。我就去到嗰個黑色嘅蓋面，裏邊嗰個黑色兜個面嗰度啦。睇下陣間剩翻幾多，磨完咗3杯之後，係啦，咁啊吸翻實佢。咁就係咁多噶啦，插蘇。按開關掣咁就嚟噶啦。咁就據個說明書講咧，你話教咗做3杯咧，咁佢磨夠3杯嘅咖啡粉咧，佢就唔再磨噶啦。咁有剩嘅嗰啲咖啡豆，佢就咁喺裏邊啦。佢就唔處理噶啦。好，咁我哋按開關掣開始啦。3、2、1，開始！咁你見到啲咖啡粉一路落緊嚟啦，唔知拍唔拍得到？夠3杯佢自動停，佢唔再做啦。咁都好快喎，磨得。咁我喺呢度咧就啱佢磨完咧，我就聞到好大陣香味。咖啡豆磨完3杯之後用咗幾多咧？頭先就啱啱去到黑色兜最頂嘅邊界嗰度嘅。咁你睇下，原來磨咗好少啫喎。咁如果入滿晒嘅話咧，係似乎唔止可以磨12杯。因為佢前邊呢度話最多可以磨12杯啊嘛，但係呢度嘅容量應該係磨完12杯都有剩，因為我都磨咗3杯嘅份量啦，就係咁樣。好，咁我哋睇下磨出嚟嘅咖啡粉係點啦。好香，而家聞到好香嘅咖啡味。呢啲即刻煮嘅話咧，我諗會好正。拉開佢啦，落濾紙啦，撐開佢之後，喺呢邊紮翻住佢啦。咁跟住咧就落頭先啱磨起嗰啲好靚嘅咖啡。咁我習慣計份量咧就係用呢啲羹。咁我就落3個平滿嘅羹。
頭先煉奶咧，我就係落一羹滿嘅煉奶。咁呢度咧要留意咧，就係原來成個蓋係可以褪到出嚟嘅，小心啲爛咗個蓋，係成個蓋開得嘅。